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 Imperial Dragon Christy 啊，今日咧又再次帶大家咧嚟睇一睇一個喺 Watford 咧一個好有名嘅叫做 Eight Gardens 嘅樓盤喎。咁呢個 Eight Gardens 咧係由 Barclay Group 打造啦。咁我諗好多老友記都知啦，其實咧 Watford 呢一個地區咧係稱為一個富人區啦，因為佢治安好啦、綠化多啦，而且咧佢附近咧呢一個屋苑咧係有3個公園包圍住嘅喎。咁亦都係咧，附近亦都係有好多嘅高爾夫球場嘅。咁首先我哋望一望呢一個屋苑啦，其實咧佢個交通配套咧都相當方便嘅喎，因為咧只需要4分鐘咧嘅步行路程咧，你就可以落翻呢個 Watford Junction 嘅 station 啦。咁你只需要咧13分鐘咧就可以落翻 Euston，23分鐘咧就可以落翻 King Cross 嘅咯喎。咁同埋呢一個單位咧，呢一個樓盤咧最吸引係咩咧？因為佢提供咧分別係會有 studio 啦、1房、2房同埋3房嘅喎，而 studio 咧嘅入場費咧都係講緊咧30零萬啫喎。咁至於一啲1房嘅單位咧就係大約41萬8啦，而一個2房嘅單位咧50萬都唔使喎。最吸引係咩咧？3房咧都係講緊啦62萬7啫喎。咁一陣間咧，其實我哋都會帶大家咧去睇一啲示範單位啦，同埋我哋會親身咧上到去上面個 site 咧睇一睇究竟佢裏邊嘅裝修啊設計會係點樣嘅。咁我想提翻大家咧，其實呢一區咧個升值潛力咧相當好嘅喎，因為嗱而家大家望到呢一兩棟咧，其實係兩棟都俾 HSBC 嘅投資部咧兩棟都買咗落嚟啦，係作為一個咧養老基金嘅投資組合用途嘅喎，亦都係全部咧會用嚟出租嘅。OK， 咁而家咧，我哋首先上嚟咧參觀一下啦2房嘅示範單位喎。嗱，咁首先入到嚟咧，呢個就會有一個 utility room 啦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咧嘅面積都相當大嘅。咁入到嚟咧就會係一個 open kitchen 啦，咁都係會用翻咧 Bosch 呢個品牌啦嘅電磁爐啦，同埋微波爐啊焗爐嘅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其實佢個空間咧都相當大嘅喎。呢一邊咧，你都可以擺到一咧好大嘅一個4人餐台啦。咁跟住過到嚟呢邊咧，就會係我哋嘅 sitting room 啦，同埋會係有一個露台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入翻嚟呢邊咧，就參觀一下咧我哋嘅第一個房間咯。好啦，咁入到嚟呢一個房間咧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其實佢個位置亦都係相當大啦，夠你擺一個大嘅雙人床啦。呢邊咧仲有一個足夠嘅空位咧，可以俾你擺一個衣櫃啦，同埋幫你做一張書台啊或者梳妝台嘅喎。係啦，咁呢一個發展商咧，其實都相當窩心嘅，因為佢都做咗好多嘅儲存空間俾大家啦。咁呢一邊咧，亦都係有一個咧大嘅 storage room 啦。咁跟住過翻嚟咧，就會係我哋嘅洗手間啦 ，family bathroom 啦，係啦，一個浴缸型嘅設計。咁裏邊啲鏡櫃啊、架啊、儲存嘅空間咧都做好晒啦。咁跟住過翻嚟咧，就參觀一下咧我哋嘅 ensuite 嘅套房咯。係啦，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同樣地啦，都已經做好晒一個好大嘅 built-in closet 啦。係啦，而呢邊嘅位置咧，亦都係夠你擺一個大嘅雙人床啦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其實佢呢一個空間咧好夠喎。咁佢都咧做咗一個咧，譬如電視櫃咧喺呢一個位嘅。咁變咗咧，你就可以一路喺張床度一路嘆電視啦。咁跟住我哋過翻嚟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嘅洗手間啦。係啦，就係會用翻一個企缸型嘅設計嘅。咁都想提翻大家啦，而家咧一個2房嘅單位咧，其實咧都係講緊咧50零萬嘅啫喎。咁同埋佢亦都係提翻啦，呢度附近咧有一個咧好大型嘅購物中心啦，叫做 Atria 啦。咁佢總共咧係會有15萬嘅平方尺嘅喎。咁裏邊咧係會多過咧140間嘅商店啦，同埋食肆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聯絡我哋啦。OK， 咁而家咧，我哋繼續帶大家咧嚟參觀一個咧1房嘅示範單位喎。咁而家大家我見到我身處嘅位置咧，就係你見到露台就會喺我嘅左手邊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大家咧望翻出去呢一邊咧，其實就係一條 High Street 啦。咁變咗日常你需要買嘅用品啊，你都可以喺呢條 High Street 度買到嘅。咁跟住我哋過翻嚟咧，我哋睇一睇我哋嘅 sitting room 啦。其實個空間咧都相當大嘅喎。咁呢邊咧，亦都係夠你可以擺放一個4人嘅餐台啦，同埋一個 open kitchen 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過翻嚟呢一邊咧，其實同樣地啦，都係會有一個 storage room 啦。咁你可以出門口之前咧，擺你啲衫啊、靚衫喺呢個位啦。咁過翻嚟呢一個位咧，就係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 啦。係啦，咁同樣地都係做好晒一啲儲存空間俾你啦。係啦，咁亦都有鏡櫃啦。咁你見到佢個 design 咧，其實都好靚嘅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都出去咧望一望我哋嘅主人套房咯。咁主人套房亦都係啦。sorry， 呢個唔係主人套房，因為呢個係有 one bedroom 啦。咁亦都係啦，你見到發展商咧都做好晒一個好大好深嘅入牆衣櫃俾大家啦。係啦，咁過翻嚟呢一邊咧，都睇到啦，個位置亦都係相當寬敞啦，可以俾你擺個大嘅雙人床啦。咁呢一邊咧，亦都仲有一個位置咧，可以俾你做你嘅梳妝台或者你嘅書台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出翻嚟咧，呢邊都仲會有一個 utility room 啦。係啦，咁大家都見到咧，亦都係呢度都好多嘅位置空間啦，可以俾我哋擺雜物嘅。係啦，咁都想提翻大家啦，呢一個 Egg Gardens 咧，其實佢一啲 studio 嘅入場費咧，只係需要咧講緊32萬嘅啫。咁至於一啲一房嘅單位咧，其實都係講緊咧41萬8嘅啫。咁樣有興趣快啲聯絡我哋啦。而家我哋嚟到咧呢個 size 嘅現場咧，咁大家睇翻呢一座咧，就係頭先我講緊咧 HSBC 咧係成棟買咗落嚟咧，我嚟做呢一個投資用途嘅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呢一個屋苑咧，亦都會係有呢個 concierge 啦、cinema room 啦。同埋有一個頂同埋平台嘅花園嘅，其實嚟緊咧呢一度咧都會有一間小學會落成嘅喎，咁都提翻大家啦。呢一度附近咧其實係會有15間咧 outstanding 嘅中學同埋小學嘅喎，而 Harrow 大家最清楚係一間咩最出名學校咧，其實都係喺附近嘅咋。Hello，我哋而家咧繼續喺安西咧，我哋參觀一個咧2房嘅實樓單位喎。咁首先入到嚟咧，我哋望一望我哋嘅客廳同埋一個 kitchen 嘅位置先，係啦。咁露台咧就會喺翻我哋嘅左手邊啦。咁其實咧喺 kitchen 呢一個位嘅隔離咧，就已經會有一個 storage room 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單位咧，我最中意佢係咩咧？就係佢2間房咧唔係黐住嘅喎。咁佢變咗咧，譬如你哋一家幾口咁樣啦嚇，咁你變咗會有自己嘅私人空間啦。咁首先我哋入到嚟咧，望一望我哋第一個房間先，係啦，咁都夠晒呢一個空間俾你，我嚟擺一個雙人床啦。咁其實呢一邊咧，你亦都可以咧做翻一個衣櫃嘅喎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出到嚟咧，就參觀一下我哋嘅 ensuite 嘅套房啦。係啦，咁入到嚟都係啦，四四正正啦。咁亦都咧，你見到發展商咧都係做好晒一個咧3門嘅入場大衣櫃俾大家嘅喎。係啦，好啦，咁跟住我哋都望一望我哋主人套房嘅洗手間啦。都係同樣地啦，做好晒鏡櫃啊，同埋一啲 storage 嘅地方俾你啦，係用一個企缸型嘅設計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過翻嚟呢邊咧，就會係我哋嘅一個 family bathroom 啦，就用翻一個浴缸型嘅設計啦。係啦，咁喺佢對面咧就會有一個 utility room 啦。OK， 咁都想提翻大家啦，呢一隻 two bedroom 咧，其實講緊咧入場費咧50萬都唔使喎，49萬1就可以啦。咁如果有興趣，快啲聯絡我哋啦。
OK，咁我哋而家繼續喺 Watford 啦，我哋就嚟到咧喺屋苑附近咧，其實譬如你揸車過嚟嘅都係講緊幾分鐘啦，或者你搭巴士都係10分鐘咧，就會嚟到呢個叫 Atrium 嘅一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喎。咁嗱，我哋入到嚟，你見到啦，呢一度咧，譬如有 TK Maxx 啦、H&M 啊、Boots 啊、Marks and Spencer 啊。所有沙華啦，日常你要買嘅嘢啊，你都可以喺度揾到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陣間帶大家入去參觀下呢一個商場啦。當然唔少得嘅就會有戲院啦，同埋保齡球場嘅喎。